而家要講解 raise 球嘅垂直射擊法。咁首先我哋係 ready position 揸桿啦。咁假設個波仔前端，咁我哋控球嘅時候，我哋就會舉高支棍。好，咁你會睇到個水平角度咧係接近垂直嘅。咁啊，千祈就唔好水平揸桿。咁如果咁樣揸桿而我哋照 shoot 嘅話咧，咁好多時候咧就會射咗上天，或者打到對方嘅頭。所以反而我哋係要垂直支桿。咁啊，唔需要一定要咁高嘅，係正常咁啊得㗎啦。喺大約個頭頂嘅附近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當你準備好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做好個瞄準啦。因為呢個垂直射擊咧係針對遠距離嘅情況下使用嘅。好啦，咁個動作係點咧？咁我哋一樣係會踏前腳啦，即係重心由後向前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右手就向前推，左手就向後拉。嚟一次。咁呢個動作嘅竅門咧，其實係左手輪，因為我哋要做一個槓桿原理咧，我哋左手係零點，向後拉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呢度先有零出嚟嘅。咁反而右手向前推呢個咧，反而係輔助，只係輔助，我哋一個快嘅。